大家好啊！今日講講以色列襲擊伊朗呢單嘢，簡直就係西方文明嘅照妖鏡啊！嗱，我咁講係因為啲西人咧，平時口口聲聲講咩人權啊、文明啊、法治國家啊嘛，一打起仗起身咧就原形不露噶啦。6月13日凌晨，以色列襲擊伊朗多個城市啦、軍事基地啦、以及核設施啦嚇。咁以色列方面嘅行動代號就叫做獅子崛起行動。嗱，學嘢啦，人哋啲文化水平就係高啊，將侵略講得幾好聽啊！嗱，打個比喻就係隔離村啊，鬍鬚佬喺度磨緊刀喎。咁你係山長水遠咧走過去執咗人哋一劑，咁啊鬍鬚佬就問啦：喂，你點解打我啊？咁佢就話咯，因為我怕你攞把刀嚟劈我啊！哇！呢個邏輯真係冇得等啊！你可能就會話啦，喂老李，你戴住有色眼鏡，戴住立場唔夠客觀喎。好，我今日就用邏輯同埋法律借住呢單嘢揭穿虛偽嘅西方文明，睇下佢哋係點樣表面西裝骨骨，背後陰陰濕濕嘅。美國網站維基百科詞條白字黑字寫住啊，以色列襲擊伊朗，咁佢嘅理由就係伊朗可能喺幾個月內製造出核武器，所以以色列就要罩佢。喂，咁咪即係古羅馬帝國行私刑？嗱，我點解咁講咧嚇？根據核不擴散條約，伊朗咧締約國嚟㗎，咁啊如果違反咗條約嘅，咁點咧？咁聯合國安理會咧就會先發出譴責啦，繼而要求即刻停止核計劃啦。跟住實施經濟制裁啦，咁如果極端嘅情況下咧，咁啊根據聯合國憲章第7章，授權其他國家可以使用武力，咁呢個比較罕見嘅。不過咁喎嚇，有能力製造核武咧，就同有核武係兩碼事嚟嘅，因為核技術可以用嚟發電，可以用嚟做動能㗎嘛。咁伊朗而家持有嘅係60% 豐度嘅濃縮鈾，咁啊要濃縮到90% 以上咧，先叫做武器級鈾。咁啊，從而家嘅60% 提純到90% 咧，需要再離心6000台次。咁啊，伊朗得1200台離心機嘅啫。咁啊，實際咧可能要18個月先可以實現到啊。咁而家以色列咧就單方面指出啦，喂，你幾個月就可以實現啦。喂，咁就好似我去五金鋪買嚿鐵翻嚟，你就老屈我話要整把倚天劍嚟劈你喎。你有諗過劈我㗎？冇錯啊，我係有諗過。不過如果呢個世界諗下都有罪嘅話，全世界都係罪犯啦。而家嘅事實就係伊朗冇核武啊嘛，聯合國有冇出聲啊？冇啊嘛。但係以色列你先打人喎，你而家行緊私刑喎。嗱，咁好啦嚇，當以色列襲擊伊朗之後，以美國為首嘅 G7 國家咧，個個都企出嚟撐以色列啦，話以色列有自衛權。What it's seeking to do next, also for some hope that 我治你個魔個13腰啊！治咩衛權啊？根據聯合國憲章第51條，只有喺受到武力攻擊嘅情況下，國家先有權行使自衛權。而家係邊個打邊個先啊？以色列先打伊朗啊嘛！嗱，我知道嗰班西人想講咩啊？佢哋想講伊朗準備要打以色列，所以以色列預防性自衛。嗱，首先咧，聯合國憲章根本就冇預防性自衛嘅講法嘅。其次，呢啲咁無賴嘅説法咧，早就喺1986年國際法院喺尼加拉瓜訴美國案裡面已經明確指出，自衛權只適用於已發生嘅武力攻擊，而非潛在威脅。嗱，即係咧，只有你俾人真係罩咗啦，你先有自衛權。喂，如果用而家西方同以色列嘅強盜邏輯嚟講，潛在威脅我就可以罩佢喎。哇，咁咪可以延伸到好廣。如果我話你喺太平洋度屙咗篤尿，呢篤尿有核輻射、有潛在威脅，我係咪可以罩你先？嗱，而且咧，而家以色列所謂嘅有自衛權咧，佢唔係聯合國講嘅，係嗰班西口西面着住西裝嘅西人講嘅。咁意思就係咧，冇經過法院判決，而係村口嗰班拆白黨死飛仔講嘅啫。喂，呢個世界嘅法律體系係呢班西人構建㗎嘛？有理事機構，有國際法院，有國際原子能機構，幾時輪到你哋呢啲成員國嚟解釋法律啊？一班死飛仔未審先判啊！而家咩年代啊？古羅馬帝國啊，尼祿啊都要講一聲暴君啊！嗱，好啦，講咗咁多咧嚇，我哋根據呢單嘢嘅邏輯同埋證據鏈總結一下。首先，伊朗冇核武器；第二，冇一個國際裁判機構指出伊朗有核武喎。第三，以色列先喐手，赤裸裸嘅侵略行為嚟。第四，G7嗰班西人咧罔顧事實，盲撐以色列。喂，如果唔使講法律，唔使經法院判，求其揾個藉口可以喐手嘅話，
喂，如果咁都叫文明啊？如果咁都叫法制社會啊？你秦始皇都要爬起身講聲，超你西方都冇我2200年前咁先進啦。好啦，今日借住呢單新鮮料，揭開西方所謂嘅文明，其實係為咗掩蓋佢哋背後不法嘅骯髒嘅勾當。咁今日嘅內容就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期見。